我好多時候我都唔動腦筋㗎，我都叫佢諗㗎咋。你要俾人哋有特色先係好做。你家下有咩話有特色㗎？乜嘢都冇特色。哎呀，大家點個關注就係㗎啦。小雪，阿公子哥你個閪佬又係衰，主動啲先得㗎嘛。人哋靚女都咁個開口咯，你都唔識得點個關注，係咪啊？個關注又唔使錢㗎，你咪點咯，隨便點，睇啱邊個及啱邊個咧就點，係啊嘛？咁就掂水㗎啦，係啊，年底嗰陣時擺酒㗎啦，快㗎啦。係啊，年底就擺酒㗎啦，淡定啦，好快㗎啦。要傾多2次咁就得㗎啦。你話係咪？點點讚讚喎，知唔知道啊？喐下手指頭點點讚讚啊！落過雨之後啊，我哋呢邊啊嗰啲好多蚊，真係好鬼多蚊啊！唉，返去飲啖水先講，我杯水都唔好攞出來添。嗱，你睇我哋呢邊個天氣，其實咁個，俾你望一望我個果園先嚇，攞杯水出嚟先。喂，開門！可以喎，今日可以喎。開門咧？係啊，蚊係好大隻啊。多狗？我咪幫你叫公子哥主動啲，係咪先？男人老狗要主動啲先得㗎，係咪先？怕乜嘢啫？大膽啲將佢搞掂，你話係咪？你想成雙成對，你就大膽啲。飲啖水先講，膽唔夠大，你唔係膽唔夠大。好就係。落雨，喂，開門啦！我攞杯水啊！落雨啊！唔俾藥佢食咩？哇！我呢邊又大又落雨喎。乜嘢啦？邊個係你外母乸啊？佢睇唔上，咁你及啱佢，你大膽啲就係㗎啦。係啊，你可以落功夫㗎嘛，係咪先？啊，佢唔夠膽就你落功夫咯。我係話人家嗰個包租公，佢同我講唔夠大膽，我就唔信你哋嗰啲人啊，一隻比一隻犀利啊！唔夠大膽你就同我講，邊度係你外母乸啊？啊，阿盛欣，唉，呢度係我屋企嚟㗎，老細，我啱啱攞杯水出嚟飲，承你貴言嚇，努力爭取發達，啊，知唔知？努力爭取發達啊！加油，大家都要加油。你外母乸喺邊度啊？嚇，阿老細，大頭菜食多咗你，阿盛欣，係隻隻都細膽個，細膽你仲識得去揾我媽，啊，仲識得叫我媽幫你整一個我村嗰啲靚女俾你，細膽，隻隻都細膽個，好似我咁樣，我都好細膽個。係啊，你以為啊，我都好細膽個，我就係你哋培養出來個。你同我講細膽，我就係你哋訓練出來個，你哋係我師傅。你話你哋細唔細膽啊？係啊，你哋就係我師傅。我同你講，羅定人好多都係大膽個，大部分都係大膽個，好少話細膽個。細膽嗰個咧就真係冇係羅定人。
羅定、信義、茂名嗰邊，佢都係好大膽個。唉，隻隻都膽細，隻隻都扮豬食老虎就有，隻隻都話膽細。你啱啱出嚟社會呢，我就相信你膽細。而家到咗呢啲幾十歲，你上咗30歲，你都冇同我講話細膽。有啲啊，20幾歲嗰陣時都乜嘢啦。你睇下家下嗰啲00後，你睇下。